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我哋鐵板燒咧最主要咧係用中間呢個地方，而唔係用左右兩邊咧。點解我哋炒出嚟啲牛肉咁嫩滑咧？點解我哋啲炒飯咁香咧？其實咧唔單止淨係呢個醬料嘅秘方，而係關呢一個鐵板三角嘅戰區溫度。點解見到你啲鐵板燒咧，成日都係中間煮，唔係兩邊煮嘅？其實咧，我哋呢個鐵板呢個外圍咧，最主要咧係攞嚟做煎嘢食用嘅，而中心點咧係最熱嘅咧，會攞嚟做炒嘢食用嘅。但係我哋煮嘢食嘅時候咧，因為咧佢係用電爐啦，個食材嘅改變，咁我哋都會因應嘅唔同溫度咧，去用唔同嘅位置嚟煮唔同嘅嘢食。我哋咧牛扒啦或者海鮮咧會喺左右兩邊去煮嘅，咁而我哋龍利魚扒嗰啲咧會通常都喺上面呢啲位置煎嘅，而肉片啊、炒蔬菜啊就會喺中間呢個最高溫嘅位置去烹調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煎嘅部分咧就唔可以太高溫啦，因為驚佢出邊燶咗，入邊又未熟啦。咁而我哋炒肉片嗰啲咧就需要用最快嘅速度去鎖緊佢嘅肉汁，所以我哋就會擺喺中間嗰度去煮佢嘅。所以你睇下你碟嘅每一份啊，都係呢個三個位置嘅精密計算，每個味道都係計算出嚟，而唔係隨便炒嘅。關注施老闆鐵板風味，台式原味。